係小丸子。咁咧，我哋嚟睇下今次大餘份數除法啦。今次大餘份數除法咧會偏難少少嘅噃，因為咧我哋上堂就學完咗份數嘅除法啦。咁我都同你哋講過㗎啦，份數乘除法其實同份數乘法差唔多，不過做多一個嘅步驟。嗰個步驟就叫做倒數，即係咧我哋咧要先轉做乘法嘅話咧，例如原本咧係除5/2咁啦，我哋咧如果轉做乘法就要變做乘日倒轉啦，上面變咗5，下面變咗2，呢啲叫倒數啊。咁咧跟住我哋今日嚟做佢啲應用題啦。咁咧應用題咧有時咧計完我哋除數計完會有餘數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我哋餘數要點計咧？咁我咧堂度雖然都講過一次，咁依家講多一次俾你聽啊。咁睇下啦，例如呢題啊，汽水3又1/2升，可以裝滿容量1/3升嘅杯幾多個？剩低幾多升？咁你諗下一隻杯啦，係1/3升喎。咁睇下我哋可以裝滿幾多個杯啦？幾多個杯呢？咁首先我哋攞汽水3又1/2啊，咁我哋有支汽水啦。咁咧倒落去杯度噶嘛，咁所以一定係汽水總共幾多嘅汽水除翻一個杯幾多升，係咪？我哋喺3又1/2升嘅汽水入面倒1/3升，再倒倒晒之後，咪計到個餘數咯。咁首先我哋就除咗先啦，3又1/2，咁我哋除3/1啦。好，咁我哋示範多一次點計啊。計算步驟，首先第一步一定要轉做假份數先，呢個係第一步，亦都係最多人漏嘅假份數。咁所以咧，3、2得6，6加1就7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將佢轉做乘法喎，上下倒轉，3就喺上面，1就喺下面啦。咁呢個咧冇得約揀，咁我哋可以照乘啦。上面乘上面，除下面乘下面，3乘7 21啦，2乘1 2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將佢變翻做大份數喎。21除2係等於10啦，又1/2啦。係啦，咁咧我哋就見到10又1/2，咁咧我哋咧個答案就點啊？只取整數喎。啊，咁我哋裝到10又1/2個杯，咁但係我哋唔會話嗰1/2個杯，即係話得一半，我哋裝唔滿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淨係要將個整數填落嚟啊，咁就係10個裝得滿啦。咁剩翻個1/2個杯，咁咧你就唔好寫餘數一定係1/2啦，千祈唔好咁寫。咁我哋睇下餘數點寫啊？1/2個杯，咁但係一個杯係幾多升啊？一個杯係1/3升喎，咁所以咧呢度我哋就要寫翻啦。我哋剩翻1/2個杯係咪？呢個係杯咧。咁但係一個杯幾多容量啊？一個杯裝到1/3喎，咁所以要乘翻1/3嘅升啦。咁乘完啦，3、2得6，咁所以咧最後剩翻1/6升嘅。咁容易理解啲嘅方法，你可以諗下啊，半個杯喎，1/2個杯，即係一半喎，啱啱好一半。咁我哋咪計下一半係幾多升咯？咁一個杯係1/3，一半咪就係1/3嘅1/2咯，所以係1/2乘1/3啦。好，唔理解嘅同學咧可以暫停啊，嚟抄翻我啲筆記先嘅。
咁咧，我哋示範多一題啊。咁示範喺下面第3題啦。好，每班手工紙售10又5份4蚊，妹妹打算用72蚊買。咁呢個又係喎，我有72蚊雞，一包就10又5份4蚊。咁我哋繼續買啦，繼續買啦。咁所以呢個係咩啊？係72除翻10又5份4啦。嗱，重新遇到呢啲題目咧，你哋都容易調轉㗎，所以咧一定要小心啦。咁咧，我哋試下一齊嚟計一計啦。除變成啦，然後咧轉翻佢做假分數喎。5乘10係50啦，加4咁係54。咁由於我哋調翻轉喎，咁所以54就調轉寫下面啦，個5就寫翻上面啦。咁我哋約揀啦。咁記住約揀咧係分子同分母約喎，上面同下面約就唔可以上面同上面約㗎。係啦，咁我哋可以約揀啦。呢個可以用6啦，6、22、6、9就54啦。咁又可以再約啦，3同埋4。咁所以我哋計到嘞喎，4、5中20啦，20除3，所以係6又2/3啦。咁所以一樣啊，我哋取咩啊？取整數就寫落嚟啊，6包。咁咧，跟住繼續啦。餘下幾多蚊咧？咁你諗下，我買到6又2/3包，但係嗰2/3包冇理由我哋去間鋪頭話，老細俾2/3包手工紙我啊！咁老細唔會理你啦，即刻趕你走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點計啊？將我2/3包乘翻手工紙一包幾多錢喎？咁就係10又5份4蚊啦。咁一樣啦，我哋計埋佢啦。咁小心我記住轉假份數啦。54係啦，今次本身就係乘法咧，就唔使上下倒轉咯噃。咁我哋可以約揀啦，除3啦，31得3，324啦。咁我哋可以計到啦。36除5啦，753啦。咁咧，所以咧呢個佢就餘翻7又5份1蚊啦。好，咁做咗2題咧，相信大家明得多咗少少噶啦。咁咧，我哋睇埋後面嘅題目啦。咁咧，後面其實都差唔多啦。咁我簡單講少少題目啦。咁咧，我哋例如睇下第5題啦。一包重4公斤，買咗2包紅豆喎，每公斤售價幾多錢呢？咁你諗下啦，我12又5分1係買到2包喎。咁留意啊，呢個要計每公斤幾多錢。係啦，每公斤幾多錢？咁可以諗下價錢牌啦。價錢牌係咪點啊？永遠都係幾多錢
唔知幾多啦，就1公斤咁樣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係錢除公斤。嗱，記住價錢擺就得噶啦，永遠都係錢除公斤，就知道每公斤幾多錢啦。咁我睇下啦，錢咁就係12又4/5啦，冇錯，呢個就係錢啦。咁公斤呢？錢除公斤喎，公斤係幾多呢？咁可以睇下喎，1包4公斤，咁2包就係點啊？4×2咯，咁所以呢個我哋叫4×2，但係咧我哋要先計咗呢個噶噃，係啦，呢個就係錢，呢個咧就係公斤啦。我哋先計咗佢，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加翻個括弧俾佢啦，即係代表先計啦。好，剩低嘅都係類似嘅。好，咁咧你哋可以試下翻屋企